好，報下時先。今日係2025年嘅12月28號星期日啊！而家係11:38，啱啱行完嗰個孖仔洞北啊！哇，呢度超靚，呢度影張相先，影張相先，繼續差唔多到頂啦。哦，雞公嶺啊！哇，好靚啊，金黃色。大帽山，大帽山又變咗 A4 啦。跟住咧，前面嗰個嘉道理農場，下面雞公山，唔係觀音山。跟住呢個孖仔洞北峰，好啦，到啦，呢度銀橋，呢度就係頂啦，呢個就係銀橋啊！銀橋，哇！雞公嶺啊！嗰個好似係牛潭山、麒麟山。哇！睇下地圖先。好，跟住去金橋啊！哇，有啲唔知咩風。頭先個銀橋，呢個就係金橋啊！呢度就係金橋啦。睇下先，哇！金橋就喺呢度，影張相先。哇！呢度你小心啊！OK。哇，好高啊！大地在我腳下。冇錯，大帽山、觀音山、孖仔洞，影下啲山名。大刀屻、雞公嶺，哇！雞公嶺用嗰度。係啊，金黃色嘅。我哋頭先話咩？就喺嗰邊山一邊得閒嘅，而家喺中間落個頭啊！呢度應該係金橋先。係啊，金橋啊！我哋使唔使影相啊？好。好，哇！呢度係咪有隻烏龜石定係星星石咧？仲有一棵樹啊！呢度有一個再高啲嘅，哇！呢度再高啲，哇！超高啊！呢度下面咩隧道啊？雞公嶺咪大欖隧道？
石崗機場，嗰個係牛潭山，嗰個係麒麟山，冇錯。希望呢個 Insta XV 可以影到啦，不過應該影唔到啦，質素太差。嗰邊係咩地方？嗰度係馬鞍山，哇，好熟喎！睇下先，影下先。Insta 影唔到，用 iPhone 影。影低佢先。返屋企再慢慢查。好，錄低佢先。呢個係咩地方？大帽山，而家係 A4。好，跟住係咪草山啊？呢個係咪針山啊？好似係針山，唔知喎。好，跟住咧，呢個係咩地方？哦，船灣淡水湖啊！跟住中間有個島仔，唔知咩，唔記得咗。睇下影唔影到先。而家用緊5倍。有船灣淡水湖，影唔影到中華煤氣嗰個灶頭，嗰個道頭唔係灶頭。OK。我聽到啊。好。你係啊，我聽到啊。我聽到。係啊，你係啊。我又係我。刀鋒上游走啊！哦。粗口嚟喎入邊。今日天氣超好。所以關老闆唔講粗口。哇！哦，仲有。好用㗎嗰個。成日我都發現到啲應該見到你㗎。哇！呢度有個大石。呢度有個遮陰位啊，幾好。呢度有棵樹。好似有隻好特別嘅花，啲咩花？唔識啊！我影佢先，返屋企慢慢查。呢個咩花？好，跟住咧，一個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好，繼續行。哦，哇！仲有前面。好似未係大刀人喎，前面嗰個仲有一座山喎，咩事啊？過咗金橋，哦，上面先係大刀人，前面先係大刀人。哇！呢
度有一個微型嘅竹林，超微型嘅竹林啊！好，揈揈揈，超微型嘅竹林啊！天好好啊，今日。遲啲記錄埋個天氣先，記錄埋呢個溫度、濕度，仲有咩？仲有風速，因為有個竹林啊，仲有紫外線。哇！呢度影張相先，錄到差唔多啦。仲有紫外線、風速，仲有啲咩咧？乾草，有隻花，試下一口氣衝上去啦！前面就係應該係大道人嘅山頂。好，要幾耐先？而家係11:58啊！好，報下嗰個溫度先。而家係18度。跟住咧，濕度係73，風速係2級，所以冇咩風。哇！下面就係石崗、元朗平原。好，到頂。到頂咧，好似未啊！哇，仲有一個，先到頂。好，影下我嘅行山好伙伴先 ，Insta 360啊！哇！有隻蝴蝶，黑白嘅，唔知咩品種。又有蜻蜓，頭先。哇！後面睇晒孖仔洞，哦，孖仔洞嗰度有2個山峰，所以叫孖仔洞。咦，唔係喎，係啊，啱啊。嗰邊嗰個係銀橋啊嘛。所以係冇錯嘅，幾驚睇錯。哇！好耐冇行大刀人啦，幾年冇行啦。唉，本來咧
諗住第2次行大刀屻嘅時候咧，就唔用360，就應該帶航拍機，唯有下次啦。航拍機應該好壯觀，下年啦，2026年就要開始重新再攞航拍機出嚟拍下嘢。有冇成年冇飛過咧？可能有。影翻嗰個頭先嗰張畫先，黃色嘅菊花，哇！對唔到焦啊！好近啲先，對唔到焦啊！得啦，咁就知咩品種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又經過一個小森林啊！哇！呢度有個小森林，跟住有啲好靚嘅植物啊，龍培，又正常翻啦。而家對到焦，哇！呢度咧大風嘅時候可以喺呢度避一避啊！哇！呢度舒服喎，幾好，有太陽都唔驚，可以喺呢度歇一歇。大刀屻啊！諗緊再整唔整一篇大刀屻嘅行山記咧，行山札記。個網站都差唔多有成年冇更新新嘅文章。就 keep 住更新嘅，不過係一個睇唔到嘅更新。到未咧？大刀屻。仲未見到個標高處，成日口窒窒，個口跟唔到個腦，個口跟唔到個腦，個腦有啲病啊，有啲精神病。哇！呢度好期待啊！遲啲個標距柱。整個新嘅標距柱，之前嗰篇大刀屻，因為啱啱網站啱建立嗰時咧寫嘅，所以咧比較簡短，比較簡單啊！幾張圖，路線都好簡單，同埋嗰陣時經驗唔係好多，所以咧，無論係個圖入面嘅地圖啦，都係好簡單啦，係啦，質素都係好簡單啦，地圖嘅質素都好簡單啦，因為好少
附近嘅名啦。同埋嗰陣時做都冇乜經驗，地圖都係唔係好完整啊。咁到而家2-3年後咧，技術掌握得好成熟啦，製作呢個地圖嘅過程，咁同埋咧個名標咗好多附近嘅名啦，跟住地圖嘅質素都提高咗啦，係啦。咁順便喺呢度講下啦。咁嚟緊咧，就希望我而家就學緊呢個 3D 啊，係啊，一個幾年前所幻想嘅技能。嗰陣時就諗住可以學識呢個 3D 製作，然後咧就可以將佢放上網上面，即係放上我而家呢個網上面。後來發覺呢個真係幻想啊，因為實在太難啦。3D 呢種嘢真係太難啦，所以幾年後咧都係冇成果，跟住就然之後就放棄咗，斷斷續續咁樣放棄咗。咁不過今年年尾啦，而家開始有信心，同埋冇再咁大呢個咁高要求啊。咁咧喺新嘅一年2026年咧，我好有信心咧就可以掌握呢個 3D 嘅操控技術，就唔係呢個 3D 嘅製作技術。點樣操控咧？咁就係我最近花咗好多時間去學呢個點樣將呢個 3D 咧放上呢個網上面啊，放上呢個網站上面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有信心可以將一啲 3D 嘅物件咧就放上我嘅網站上面啦。咁我而家呢個構想咧係咩咧？就係我暫時諗到嘅咧就係將呢個譬如標高柱係啦，譬如大刀刃嘅標高柱咧，就可以將佢咧放喺呢個網上面。遲啲就可以俾大家睇啦。即係我而家影個標高柱，係啦，遲啲就可以放上網上面俾大家睇。哇，好靚啊！早晨，早晨。哇，嚟到啦，大刀刃山頂 ，yes， 566米，好，打張卡先。落山啦，而家，哇！呢度好似好斜喎，真係喎，超斜喎呢度。報下時先，而家係12:30啦。哇，好斜啊呢度！我哋下一站北大刀刃啊！呢度影一張，呢度好靚，影下先。有個森林啊！小森林都唔係比想象中咁光脫脫，好似有2個位可以遮陰啊！大刀刃啊！嗰個係咪針山？
山，嗰個只係針山，嗰個好似係九肚山，冇記錯嘅話，九肚山嗰個係針山。跟住咧，嗰個係馬鞍山，嗰個係最邊嗰個係咪黃牛山、水牛山？好，我睇下可唔可以標翻出嚟先喺個影片嗰度。跟住咧，大帽山，咦？大帽山好似開翻個頂咯喎！長期大帽啊，白果山。睇下1月1號影唔影日出？大帽山，哇，好似落緊雨，定係啲蘇光咧？睇唔到，可以影埋個芒草，影埋芒草加大帽山。好，哇，跟住又有一個小叢林啊！小叢林，哇！呢個景都好特別啊！光脫脫嘅樹啊，呢度嚟影下。光脫脫嘅樹，哇，超特別！好想喺呢度影張相，影張360嘅相。影咗呢個標距柱先，新型標距柱啊！好，喺呢度影張先，好特別啊！好，繼續行呢個森林啊！而家係12:40，咁咧試下一個好特別嘅角度，就係咁啦。鏡頭向天，睇下拍出嚟嘅樣係點樣嘅，都好少試呢一種角度啊！試下先，喺呢個行山有冇乜嘢做，就試下呢啲奇怪嘅諗法。好啦，繼續講下咧。2026年咧，就係希望可以學識呢個 3D 嘅操控技術，就唔係呢一個製作技術啦。操控技術學識咗已經非常之心滿意足啦。就係咧，希望可以將一啲 3D 嘅物件咧放喺呢個網站上面。係啦，譬如頭先講過啦。將個標高柱，將譬如大刀人嘅標高柱放上去網站上面，係啦。咁到時點樣應用，點樣玩咧，就到時先算啦。總之咧，就希望咧可以將呢一個 3D 嘅物件咧放喺網上面啦。咁之後咧，再進一步咧，就係可以將呢個 3D 嘅物件咧放喺呢個影片嗰度啦。咁呢個係第2步啦。跟住咧，第3步咧，就係希望可以真係識得製作一啲 3D 嘅物件啦。係啦。咁暫時都係圍繞住譬如行山嘅遇到嘅景物啦，譬如標距柱啊、標高柱啊、路牌啊，花就好似太複雜，草都好似太複雜，或者一啲嘅景物啦，譬如廟啦。一啲嘅石像啦，一啲嘅雕塑啦，如果可以將呢個環境
模擬出嚟，咁就最好啦。不過暫時都係唔識，係啦。咁希望可以將自己行過所睇見嘅嘢咧，就放落去個網站上面，或者係影片嗰度啦。係啦，暫時就係呢3個目標。第一就係將呢啲嘅物件咧放喺網上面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即係譬如可以用滑鼠嚟操控，譬如好簡單咁樣轉個圈，睇下佢譬如成個標高柱，成個唔同角度係點樣嘅，係啦。暫時諗到嘅就係呢一種。咁第二步咧，就係睇下可唔可以將3D 嘅物件咧就應用喺影片嗰度啦。咁譬如而家諗到嘅咧就係譬如而家每次行山咧都會有個路線圖嘅，係啦。咁個路線圖咧就睇下可唔可以將 3D 嘅物件咧就放喺呢個路線圖上面，係啦。或者再放喺影片入面做一啲嘅介紹，係啦。暫時諗到嘅就係呢啲嘢。咁之後咧就係睇下可唔可以學識簡單咁樣製作一啲嘅 3D 物件啦。咁呢個係最後一步。不過咧實畫都冇一啲，係啦。咁暫時就有呢啲幻想。希望好快可以實踐到啦，或者實現到啦。呢度又有一個森林啊！哇，過咗大刀人之後咧，好多森林啊！咁而家去緊呢個係北大刀人啊！好，錄到呢度先，拜拜。過下時先，而家係1:10啦，咁就都係沿住呢啲森林咁樣行。又高又低，又上又落。好，睇下而家去到邊度先？哇，有隻烏蠅，睇下影唔影到先？橙色嘅烏蠅，影到。烏蠅，咦？唔知有冇飛走到？飛走咗。橙色嘅烏蠅啊！早晨。早晨。唔該。
又上另一個山峰。哇！幾時到頂？就快到頂啦！前面有嚿石，影下先，睇下可唔可以幻想到係啲咩石。OK， 哇，越嚟越高啦！呢度登頂咯喎！Yes， 登頂啦！好，北大刀人。哇！呢度先，標距柱。哇！呢度有個平地啊！嚟到呢度有個分叉口啊，應該點行呢？睇下個地圖先，可以行中間右邊都得。咦？行過去嗰邊好似唔啱嘅喎。兩邊都得。石喎，呢個係咩石嚟㗎？好特別，下面都仲有一嚿，伸出嚟睇下，影佢先。因為有嚿好特別嘅零零舍舍一嚿石。哦，呢個咩石嚟？跟住落山，落翻呢位先會及開。要落到去先會合到。哇！呢度有個竹林啊！竹林，哦，呢度有個竹林啊！咦？又有個標距柱喎。哇！好靚嘅竹林啊！哇，咁上應該靚喎，影翻去。誒，有個分叉口。出翻嚟呢個分叉口啊！呢度都有個竹林，呢度又有個竹林啊！頭先最左往呢個粉嶺車站方向，哇！呢邊靚啲喎。
個竹林喎呢度。係啦，應該行呢邊。好靚啊！哇！估唔到呢度咁靚。又到匯合點啦！到咗匯合點 ，yes。到咗匯合點，我哋要錄低呢個好奇怪嘅時刻。哦，唔見咗，唔見咗阿 Cat 姐啊！點解會咁嘅？明明頭先一齊喺呢度涼亭嘅喎，而家唔見咗，係咯，冇理由㗎。佢係咪行咗兩邊啊？唔知喎。但係有冇風喎？打電話唔風。係咯。咁點解我哋行嘅唯有？睇下先，電話又唔覆。佢又話呢啲，我都問佢頭先話呢啲都冇聲，跟住放咗冇咗人嘅。冇理由㗎，呢度涼亭嗰陣時我哋仲問我熱㗎嘛。係咯，咁我做咩？跟住唔知點解佢唔見咗。佢行咗捷徑走咗個人。冇理由喎。冇理由㗎，咁奇怪，行得咁快。咩係得一條路啫嘛？呢條。冇理由㗎，咁行咗邊啊？阿 Cat。冇理由喎！呢度冇啦，冇其他路啦。我記得呢度我成見到紅嘅喎，我記得係咪？我印象真係咯。係咯，我哋呢度位嘛。點咧？點搞？Cat 姐去咗邊啦？誒，好似係咪有嘅幅啊？喺呢度度？咦？喺呢度度，咁即係下邊喎。咦？咁即係下邊。咦？咁我點解落咗嚟？去咗邊啊？咦？去咗邊啊？咁我點解會咁咧？點解咁嘅？咁我行咗邊啊？咁奇怪？去咗邊啊？又行一次。喺呢度度，我哋落，哇！搞到佢抽筋，我就而家揼緊。我行翻隻幾係嘢啊！本來唔使抽筋嘅。你都佢。又行多一次啊！瞓落 OK 呢度上，哇！溝晒。咪來回咁樣咯，又落又上咯。我嚇死啊！大佬。應該冇事嘅。好在見啲喺下邊等你，今日濕啲。係咯。點樣行咗落下面㗎？佢點行㗎？唔去邊度落？係得條路嘅啫喎。呢條路我哋來回行2次啊。跟住我哋就抽山，我哋抽筋啊！呢度行到呢度為止咧，就一條路，但係再行過啲咧，就有一條路上嘅。就頭先我哋個朋友咧，我知啊，我唔知佢會唔會行咗上我哋，我又唔覺咯。就係好奇怪啊！因為我哋一齊喺涼亭嗰度啊嘛，跟住我哋一路行，跟住翻轉頭唔見咗，都好奇怪嚇！揾唔到佢咩嚟嘅？唔係，而家喺下邊喎，佢話喺呢度。喂。哦，喺下邊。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好啊，我哋而家落翻嚟。你緊喺呢度。拜拜。佢而家喺呢度嗰位啊。係啊。係咁嘅對。係，嗰人喺涼亭啊！呢兩個人拜咗係嘛？呢兩個。係啊，因為一條路啫嘛，所以應該唔會蕩失路啊。好漂影嘅。跟住我哋去咗邊？過埋個竹林都唔見。冇理由。跟住又翻轉頭再上翻嚟。好在一隻腳好翻啲。唔係落我冇事嘅。我暫時未抽。抽少少咯，揼緊一喐啊！跟住又來回行呢條路咯。又上又落。係啊。冇計啊！唔見佢得個字咁啊！係好奇怪喎，應該冇理由會唔見嘅喎。佢入邊係點行啊？跟住見到頭喺呢度咧。我諗佢應該翻轉頭，如果佢冇理由。要問下喎。係咯，要問清楚。咁奇可能怪。佢行下唔見佢哋翻轉頭啊！有張臉。唔係，我哋喺涼亭，我哋涼亭一齊㗎。因為粉嶺車站㗎嘛。到啦！見到啦！好啊好啊。牛姑嚟嘅我哋係驚佢去咗牛姑嶺嗰邊，跟住翻轉頭翻呢個婚紗口。即係行翻轉頭啩。哇！哦，見到啦，有個。佢係咪去咗牛姑嶺咧？會唔會？上次嚟可能係喎。
應該去咗牛姑嶺。我哋去呢個粉嶺車站方向。我哋講緊目標係粉嶺，下林村做乜？下林村真係掟寶啲嗰個。牛姑你咪真係掟寶。我哋今日加粗啊！加粗，加粗啊！點點？所以我唔好叫呢度行啦。其實我哇行咗直邊一隻扯一隻，哇要喐一喐先上嚟。唔可以行喐啊！大家。阿領隊抽筋。少少咯，而家好啲咯。落我就好啲嘅。你係咪行錯方向啊？喂，點解唔見你嘅？你去咗邊啊？游咗啊！我差啲去埋喎，我差啲差唔多去到牛姑嶺㗎啦。真係啊！嗰陣我冇啊，我就嗰期。哦，我哋向左邊啊！你睇牌㗎嘛？唔係啊，我好隨心啊，行咗嗰邊。阿小個圓腿。阿小雞揾你揾到抽筋啊！點解冇聲嘅咧？點解會冇聲嘅咧？哇！極嘅我唔會嘅。我哋又行翻一次呢個竹林啊！行到邊啊？我哋而家喺度啦，行到嚟呢度啊！我哋繼續行，咁喺差唔多行咗，咁你唔可以？我咪話佢一真游咗咯。好彩揾呢度喺中間等嘅喎。我未呢度行，我經呢度去抽筋，因為我有啲行咗去抽去就上翻嚟整嘅。好嚟喺度行交啦，仲要叫啲人再行翻去，好係加速嘅速度翻。係啊，真係加粗啊！行嗰條斜路，我哋覺得好奇怪，點解一條路？我哋係落雨就上翻嚟。我想問，我嗰個位都要落雨上翻嚟。嗰個位都要落雨上翻嚟。我哋一齊加粗咯。好，又穿多次呢個竹林啊！唔係，跟住我咪追佢哋啦。